10月份嘅記錄，今個月係生日月，多謝大 P 任勞任怨，又幫我哋煮嘢，又幫我哋攞嘢，同埋多謝 Jamie 2日都嚟晒，多謝每一個有份幫我慶祝嘅人，多謝每一封信，每一份禮物。10月真係超級幸福，冇諗過會再次挑機密室逃脫，今次真係做咗密室 bug。I guess I have to stop somehow。我今個月已經買咗2盒，我想講後尾我買多咗盲盒。今個月做咗波 game cafe 嘅常客，可能因為實在太耐冇打過，所以今個月報復式咁樣打。打完風之後就會見到靚日落，之後就係開成飯。食完飯之後當然就唔少得去酒吧飲嘢啦，場面一度十分混亂。又係一年一度嘅 Student Night，嚟湊個熱鬧。今年終於見翻我嘅初戀 Nando's 雞。節日快樂，多謝紫薯。好似好耐冇同紫薯兩個人食嘢，認真地煮飯一日都唔係好樣衰啫嗬。懶散到要入 library 先會做嘢，睇下呢個厭世樣。揾完資料之後就去咗呢度買啲甜品，我唔小心倒咗半包芝士落去，變咗香口膠。呢個已經係我可以煮到嘅所有嘢。同鼠鼠嘅覓食日記，究竟仲有邊間餐廳係我哋未食過㗎？幫嘅盲盒到貨，然後多咗2盒大嘢。今個月係真係瘋狂咁開，又發掘咗學校嘅一個琴房，有我當年嘅考試書。嗨，你終於出現啦！乜嘢？啱啱整緊嘢，遲到罰1000先啦。你等錢使啊你？我幾等錢使？你發錢行啊你？我係發錢行。就罰1000，我俾1蚊你就算好啦，已經一個鐘。溫度啲，咩叫溫度啲？翻譯啊唔該。係啦。我淨係去酒吧飲酒，我喺英國都冇落過啊。哇！冇落過㗎？冇落過啊！嚇咩你？我翻9包都係呢 group 入邊最純潔嗰個嚟嘅。係因為佢哋同嗰啲人全部好熟，唔知點樣。可以免費入去啊嗰啲咧。我唔記得咗你幾時生日。佢淨係唔記得你啊。11月11月。開到個 calendar 未啊？我講佢幾時生日啊？等佢生日嘅時候，你就會見到佢 po 嘢啦。唔會啊！因為我今年就係要月尾先 po 咁。係咪要趁佢生日嘅時候飛嚟揾佢啊？我哋原來係咁樣關係嚟㗎，好刺激喎！但係我哋冇再唱同其他女仔過生日啦，好唔好？啊係喎，可能唔得閒應酬我哋喎。得閒啦，係嘛？點會唔得閒呢？我話點會得閒咧？我話點會唔得閒？我不嬲都好得閒，冇乜朋友㗎。冇乜朋友，但係好多女朋友。唔係冇乜朋友，但係好多女朋友。咩事啊？因為實在太多嘢記錄，決定分開上下集，下集見。